就係北部都會區諮詢委員會嘅委員劉國勳嘅。劉國勳你好。早晨，早晨你好。嗱，我想問啊，成立咗呢一條嘅香港鐵路標準啦，即係有一個香港鐵路標準嘅建立咗之後啦，其實你睇呢帶嚟嘅好處係啲乜嘢啊？我諗最直接嘅好處就係可以即係降低成本同埋加快嗰個效益啦。咁同埋最主要就係政府係可以攞翻個主導權同埋話語權，因為即係正如大家都知道咧，過去香港鐵路嘅標準咧都係分散喺唔同嘅部門。咁同埋佢都係一啲內部嘅標準，以企業嘅即係標準為主嘅。咁今次咧就正式係回歸政府自己去設立咗個標準。咁呢個唔係一個技術嘅更新，咁係一個制度突破。咁變咗日後即係每一個嘅鐵路嘅項目，由規劃到技術到施工咧，政府係可以有更多嘅主導啦，同埋話語權。更重要嘅係可以有更多嘅工具去選擇嘅。你講到鐵路嗰個嘅主導或者係話語權嘅問題啦，其實咧今次呢一個嘅鐵路標準嘅制定啦，對於引入競爭會有幾大嘅幫助咧？特別就係過往我哋香港嘅鐵路咧，主要都係由港鐵去到即係建造同埋負責噶啦。咁究竟有咗呢套鐵路標準之後咧，會唔會有機會香港甚至係出現咗另外嘅一啲鐵路嘅運營者喺度咧？我諗就會喺個即係競爭方面就會喺唔同環節都會多咗啦，包括由最早可能一啲顧問公司又好啦，或者佢承建商又好啦，甚至乎係營運者都好啦。由於嗰個選擇係多咗咧，咁個表現係即係嗰個競爭係會多咗，因為我哋見得到香港鐵路標準咧，其實佢係一個績效表現水平嘅標準嚟嘅。咁佢清楚定明咗咧係唔同鐵路工程嗰個範疇個標準水平。咁所以只要其實你係即係唔理你又係用國家標準又好，或者用歐美嘅標準都好，你能夠達到嗰個水平嘅話咧，你都可以應用落去。咁變咗你喺全球上面顧問公司或者係嗰個供應商或者係個承辦商都可以參與喺香港個鐵路標準。只要你能夠做得到個表現水平，你就可以參與。咁呢個係變咗係可以。即係多咗一啲嘅競爭喺裏面咧，亦都係令到香港係選擇多咗嘅。特別喺跨境鐵路嘅建設上面咧，係咪會有機會出現咗更加多嘅即係營運者啊，或者係即係競爭者喺度啊？我諗喺個跨境鐵路裏面咧，其實個標準特別講到啦，其實佢個兼容嘅設計啦，咁同埋有個即係優化嘅工序等等啦，咁其實佢都會令到過去可能即係究竟。喺內地同香港啲跨境項目究竟有邊個標準，大家都會有唔同嘅意見。咁但係而家個標準係公開嘅，咁大家只要其實喺兩地都能夠接受嘅情況之下，又達到香港要求嘅即係標準水平嗰個績效，咁其實就喺應用嘅時候咧，變咗喺內地啦或者全球嘅唔同嘅營運者或者係建造者咧都係參與。咁呢個係會多咗選擇嘅，的確。嗱，雖然咧就係即係而家成套嘅標準咧，就係有國家標準，亦都有係歐美地方嘅標準，都會係根據住香港嘅實際情況啦嚟到做調節啦。咁不過咧，其實過往亦都有啲嘅擔憂咧，就係國標咧其實未必完全真係可以適用到喺香港嘅喎。咁你又點睇呢啲相關方面嘅憂慮咧？首先我哋要認清一個事實咧，就係而家我哋國家鐵路嘅標準咧，都係領先緊全球嘅，無論佢嘅規模啦，或者個效率咧，都係高嘅。咁你見到而家世界上面有邊一個嘅即係地方係每一年都起咁多公里嘅鐵路啦？咁所以呢一個我哋喺安全性咪係無需要擔心嘅。第二咧就係頭先都即係我要再強調，呢個係一個績效表現水平嘅標準啦。咁佢所有嘅用，無論你用歐標又好或者國標度咧，佢係要符合翻香港所有嘅安全法例嘅法規。舉個例就係，我哋呢啲法規係冇改變到佢遷就或者係冇降低到嘅。舉個例就係你嘅消防嘅標準啦，或者係你嘅防風啦，或者係你嘅站嘅承載嘅重量啦，同埋個沉降嘅標準咧，呢啲安全嘅標準嘅法例咧，都係沿用翻而家香港呢一套嘅安全嘅法規標準。咁所以喺個安全方面咧，其實政府係會做好個把關。咁佢要求你就係咩咧？你係究竟可以用唔同嘅方法達至某一個水平表現，
超出咗政府個標準嘅話，你咪可以用落去咯。咁變咗個工程設計或者承建商係可以選擇個佢自己覺得成本效益最高嘅標準去做嘅。咁呢個係無論對政府嚟講或者對工程承建商嚟講咧，都係多咗彈性同埋有咗競爭嘅。嗱，另外除咗呢個香港鐵路標準之外啦，咁啊，路政署亦都係公布咧，係成立咗一個叫做鐵路審批組嘅。咁究竟咧成立咗呢個鐵路審批組，對於我哋而家去到興建鐵路嘅效率啊，又有啲咩影響咧？劉國勳，不如喺9點鐘休息翻嚟咧，我哋再同你傾多一陣啦，好嗎？好啊。好，唔該晒。咁啊，一陣間咧，我哋先聽一節新聞報導。繼續翻嚟咧，由香港電台以及電視聯播嘅千禧年代啊，喺9點鐘休息之前呢，我哋就同咧係北部都會區諮詢委員會委員劉國勳呢傾緊呢，就係香港鐵路標準嘅。咁我哋繼續咧請翻劉國勳出嚟先。劉國勳你好。早晨，你好，大家好。嗱，劉國勳啊，剛才我哋都講到啦，路政署咧亦都宣布成立咗一個叫做鐵路審批組啦。咁其實咧成立咗呢個審批組之後咧，你認為啊，對於而家縮減咗鐵路營運嘅鐵路去到建造嘅一啲嘅時間上面咧，會有啲乜嘢嘅好處，同埋大約可以縮減到邊一啲嘅關節位度啊？首先呢，嗰個鐵路審批組咧，其實佢專門係負責審批嘅。咁個好處當然啦，就係即係有路政署佢統籌啦。咁以往其實喺個審批裏面咧，分好多唔同嘅部門。咁每個部門可能佢審批嘅時間又唔一致啦。咁或者佢可能喺度見到問題嘅時候，又要可能帶翻轉頭個溝通。咁上面都要用唔少時間嘅。今次最好處就係俾咗路政署負責統籌晒，咁有專人專隊去負責整個嘅審批。咁同時佢亦都設咗一啲嘅 KPI 啦，咁例如就係要將嗰個首次嘅文件審批嘅時間由60日減到去30日，修訂嘅時間都係減短咗嘅。咁加上如果佢去到中間可能第15日都搞唔掂嘅時候咧，就要有助理處長級嘅人咧就要介入嘅啦。咁呢個我自己覺得喺個審批係可以加快咗，咁令到整體係縮減咗時間嘅。其實咧可以做到呢一個單一窗口咧，係咪都因為我哋有咗一套即係比較即係一體嘅呢個鐵路標準咧，先至可以做到加快速度呢一樣嘢？我諗幾樣嘢咧，今次第一就係嗰個即係鐵路標準啦。咁第二就係喺個法例上邊，屋宇署亦都係授權咗路政署睇埋佢哋嗰方面嘅工作啦。咁再加上佢個制度上面有啲突破，同埋利用科技，咁佢都會有個一站式嘅數碼化嘅審批嘅平台嘅。咁大家變咗就無論你交咗啲乜嘢，或者去到嗰啲文件去到邊一個進度咧，都可以喺網上面查得到。咁變咗利用可能制度上面嘅突破同埋科技咧，係令到呢啲都係可以比較透明啦，同埋可以大家係追蹤得到嘅。嗱，劉國勳而家咧就係北環線啦，同埋係港深西部鐵路咧，就會係頭兩條按照住香港鐵路標準建造嘅鐵路項目啦。咁亦都有呢個審批組嘅成立啦。你估計啦，呢兩樣嘢可以為呢兩條鐵路喺個即係成本上面咧降低到幾多啊？嗱，其實咧喺個成本上面咧，我預期例如佢用咗一啲嘅新嘅標準，可以用一啲新嘅施工嘅規範啦。咁另外亦都透過一啲嘅新嘅科技，無論係鑽探又好，或者係一啲嘅材料上面即係可能高強鋼啊，或者混凝土都好啦。咁我覺得整體係可以縮減到大約係2成嘅。咁正正就係之前大家都係估算北環線可能要過千億嘅。咁而家我自己睇北環線係有望咧係可以回落去到1000億以下嘅水平，甚至乎咧係接近800億嘅。咁同樣地咧，廣深西部鐵路咧都係大約慳到即係
接近2成嘅呢個水平嘅。咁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可觀嘅數字嚟嘅，你已經係。時間上面咧，特別係廣深西部鐵路咧，你估計可以縮到幾多咧？嗱，廣深西部鐵路咧，我預計都係可以即係縮減到即係15至10%啦。咁你見得到其實不還是因為佢之前已經預計會用呢個新嘅標準咧，咁所以先能夠做到就係咩咧？係主線同埋支線咧係合併為單一嘅項目，同埋咧係喺2034年之前咧係可以同步開通。如果冇而家呢個新嘅標準咧，咁你諗下啦，佢又要做主線又要做支線咧，基本上咧都唔能夠係呢個目標去做得到嘅。咁所以今次個標準亦都係為咗北都個基建先行咧，係做咗個定調嘅。留意到咧，就係運輸及物流局局長陳美寶咧，佢喺網誌入邊咧，亦都有提到咧，就係會係做一套嘅技術中立、通用而且標準化嘅全新嘅監管架構嘅喎。你睇呢一套嘅新嘅監管架構，即係呢套新嘅法律啦，到底咧會為即係成個嘅鐵路建設咧帶嚟啲乜嘢嘅影響咧？我諗喺個監管架構裏面咧，就會第一喺個施工上面啦，咁個施工大家係更加透明同埋有個效率啦。咁正如之前都講啦，其實好多以往呢個標準都係個內部嘅指引或者內部標準啦。咁其實大家嘅施工嘅時候咧，其實都未必有據可依嘅。用一啲嘅新嘅技術又好，或者用一啲新嘅標準度咧，每一次都要經過審批嘅。整個架構喺度嘅時候咧，咁變咗每一樣嘢大家有據可依嘅時候咧，咁同埋喺個安全，大家會可能究竟憂慮嘅時候咧，咁呢套架構咧都係可以咧係即係抵消到或者係可以滿足到大家對香港鐵路又要嘅符合效益，又要符合成本同埋安全呢個標準咯。咁當然啦，我自己都有一啲嘅建議啊，希望可以再進一步做得到啦。例如佢個數碼化嘅一站式平台，究竟係咪可以喺個平台裏面咧都加設一啲嘅預審嘅系統？舉個例，而家其實政府都好鼓勵即係建造界用建築信息模擬個模擬即係 BIM 嘅啦。咁喺裏面其實可以透過 AI， 咁我只係交到系統上網就可以用 AI 幫你去試跑一次，究竟合唔合乎而家政府所要求嘅一啲嘅標準？如果唔合乎嘅話，佢就會自動彈翻轉頭，咁變咗亦都可以更加有效縮減咗審批咗，可以唔使要做咁多幫你去預先睇嘅功夫，咁變咗正式交嘅時候咧，大家可以一拍即合，零等待咁樣審批咯。好啊，多謝晒你，劉國勳傾到呢一度啦。劉國勳呢係北部都會區諮詢委員會嘅委員嚟嘅，我哋